喂，Kitty，今日你又嚟睇邊度啊？喂，帶大家睇下海逸灣一個3房1套嘅單位，1040幾尺㗎 ，CP 值好高㗎，快啲跟我嚟啦！我哋而家喺停車場行緊上去啦。喂，咪住先，睇個停車場先。其實停車場呢度都唔錯喎，好闊落，好光猛，樓底好高，啲車位係好闊㗎喎。係啊。對於新手女司機冇問題，我哋唔好咁樣講女司機。對於新手揸車冇問題，一定拍得到啊！即係咪你啊？你講新手女司機？唔好講啲衰嘢啦，真嘢唔好講。嚟啦，我哋去睇啦。喂，你上到嚟咯喎！喂，我哋準備入去睇啦。你睇下我哋一行幾多人？呢度有窗㗎喎。喂，呢個係呢度有呢個走廊嚟㗎，走廊窗嚟㗎，你可以望下。不過佢就係即係對住人哋啲屋咯。不過其實走廊就冇乜所謂。冇所謂對流啫。但係你個走廊你睇下都幾闊落喎，係咪啊？闊落㗎。呢度就一梯7伙咯。係。嗱，我俾你睇有幾闊落。係啊，真係好。入嚟睇啊！呢個就 G 單位啊。嗱，我哋轉頭咧有好多同事一齊睇㗎。一入嚟，我哋望下先，你會睇到咧就係有個廚房嘅。我哋呢個廚房有啲架撐都齊全啊，有窗喎。有窗，都係望住大廈嘅。但係佢個台面都叫幾多咯？多啊！呢啲工作台 U 型嘅都幾好用咯。係啦，呢邊有一紮。冇錯啊。嗰邊有一紮。好。跟住我哋可以出嚟睇下個廳啦。嗱，今次嘅工人房咧。大啊，1000幾尺啫喎，睇唔出喎。1000-400幾，工人房就喺個廳呢一度啦。佢有一啲工人房咧，就喺個廚房度嘅。呢個咧就喺個廳呢度，咁佢都係長形嘅。咁你可以過嚟望下個露台先。今次個露台咧，你會睇到咧就係，哇！呢個都係開揚望內園啦。哇！非常開揚啊！呢個層數唔高嘅啫喎，呢個9樓嚟嘅啫喎。9樓嚟㗎咋？係啊，你望埋對面啦，都係自己屋苑啦，新簇簇樣樣都，下邊個會所都靚啊。OK 啊。跟住嗱，好闊落啦，大家睇到個廳好明顯。呢個俾個 wide shot 大家睇一睇，真係超大嘅個廳，樓底又高。跟住啦，我哋睇房啦。首先咧，我哋睇第一間房先。呢間房長方形，即係比同期新樓咧，即係可能講緊5、6年嘅新樓咧，個房間啊、廳個 size 咧，真係大好多。係啊！你見到呢個起碼大1/3啦。佢落完床之後咧，擺衣櫃啊、擺書台都冇問題咯。唔係客房都可以做到中間床兩邊上啊？可以啊。呢兩間房就一樣大嘅。係啦。都好長好深嘅，景觀差唔多。咁我哋去睇下主人房先啦。嗱，呢度有間套房啦，套房又有窗啦，唔錯啊。呢啲都係發展商設備係咪？有浴缸嘅。浴缸入邊。嗯。樓底都高啊。好。睇到間房啦，好闊落啦。好闊落啊！係啊，3邊落床冇問題添啊。個廳個景就同個廳一樣啦，好開揚，同埋做咗啲綠化咧，好舒服。所以呢個單位都多人買嘅呢個。都多㗎，而家應該都剩翻唔係好多㗎啦。喂，但係呢樣嘢少喎，個主人房有窗喎。係喎。即係你做到對流喎。冇錯啊。因為而家咧，其實喺現場就開咗隻窗，但係當你開咗嗰隻窗之後咧，就真係有風扯咗佢咯。對流，咁佢就係望翻人哋屋嗰啲嘅天井位。天井位冇錯。但係天井位冇問題啊，對流係攞個採光同埋取風啫嘛。係。咁我哋今日又嚟到呢一度啦，有興趣嘅打電話俾 Katie 啦，拜拜。